好，大家好啊，歡迎嚟到黃副校教室啊。咁今日咧，我哋就會講一個小細嘅題目，叫做多邊形嘅周界。好啦，咁如果單講周界嘅話咧，其實就一啲都唔難，因為周界咧基本上就係計個圖形嘅外圍邊長總和嘅啫。咁如果我哋知道晒啲邊長係幾多咧，加晒佢就得㗎。咁咧就好似呢一條電燈路咁樣，佢就係圍住條路咁樣行嘅啫。OK，咁係一條線嚟嘅，咁我哋就會計佢嘅長度，就唔係計佢嘅大細㗎。咁啊小心啲。不過咧，如果當我哋一教完周界即刻教面積嘅話咧，咁同學仔就好多時都會撈亂㗎啦。咁我哋今日咧會先講咩叫做多邊形嘅周界啊。好嗱，咁咧相信同學仔咧都應該識得點樣去揾正方形同埋長方形嘅周界㗎啦。咁我哋先睇咗咩叫正方形先。嗱，正方形有一個特性嘅，就係咧佢四條邊相同。OK，咁如果我哋要揾周界咧，即係話我哋要揾四條邊嘅總和。我假設啦，假設呢條邊咧係5cm 咁樣啦，咁四條邊嘅總和咧就好簡單啦，就係5+5+5+5。咁由於我哋讀完小二咧就識乘數啦，係咪？咁我哋就知道咧5+5+5+5咧就係5乘4。咁所以咧我哋就得出咗一條揾正方形周界嘅公式，就係邊長乘以4。嗱，呢一條公式咧，其實係可以好容易咁幫你揾到正方形嘅周界，但係咧就千祈唔好刻意去記呢一條公式，唔需要刻意去記嘅。記住，周界係唔需要公式嘅。周界係咩嚟嘅咧？周界只係將佢嘅邊長總和加埋佢就得噶啦，OK，加晒佢就得噶啦。只不過正方形我哋可以用乘數嘅方法，容易啲加咁解嘅啫。OK，咁我哋再望下咯。咁長方形嘅周界係點計咧？長方形周界咧，長方形嘅特性咧就係佢對邊相同，所以如果呢個係8cm 咁計啦，呢度係3cm 咁計啦。OK，咁呢一個周界咧就係8+8+3+3。咁我加晒四條邊咪就係答案咯，係咪？咁但係由於同學仔咧就好聰明啦，佢哋就知道咧，既然要加晒嘅話，咁呢兩條邊都等於呢兩條邊嘅啦。咁不如我哋就加咗8+3，然之後再乘以2咪得咯。咁我哋咪快啲咯，冇錯啦。咁我哋就得出咗另一條式，長方形周界公式就係長加闊乘以2。但係都係一樣啦，呢一條公式咧，就係幫你快啲去計算呢四條邊嘅長度嘅啫。咁我相信同學仔咧都能夠有足夠智慧咧，去諗得到其實加晒四條邊咪即係長加闊乘以2咯。OK，咁我哋唔好刻意去記。咁點解唔好刻意去記咧？因為同學仔一學埋面積嘅時候，面積又有面積嘅公式，咁往往咧就會將面積嘅公式同周界嘅公式咧撈亂咗。OK，咁我哋只要唔刻意去記呢兩個公式咧，咁其實我哋全部嘅公式咧都就係記面積。咁到時你學面積嘅時候咧，就唔會咁容易撈亂啦。OK，咁所以咧呢兩條數嘅咧，其實佢都係用一個快啲嘅方法，小二嘅方法，就係幫你咧用乘數去計加數咁解啫。咁咧就令到你快啲去計算。咁但係呢兩個正方形同埋長方形嘅周界咧，就請同學仔咧就要記得點樣去做。OK，一啲都唔難，加埋就係㗎。好，但係我哋今日嘅主要內容咧，唔係講正方形、長方形嘅周界啊，我哋講多邊形周界。好，咁我哋睇下多邊形周界點計。咁頭先講咗啦，多邊形嘅周界咧，總之計周界就係將佢嘅邊長加晒。OK，哇，呢個好似樓梯咁樣樣嘅圖形咧，好似好麻煩喎。咁我哋就逐條邊加啦。好啦，咁我哋咧就用我哋嘅方法去計咯，逐條邊加。OK，嗱，佢有寫出嚟嘅提示咧，我哋就加咗佢得噶啦。一啲數據我哋加咗佢啦，10、8、3、2、3、2加晒，係咪？10、8、3、2、3、2啦。好啦，但係問題就係呢兩條啦。咁呢兩條點算？我都唔知，有冇辦法揾佢出嚟咧？咁咧，其實係有辦法嘅喎。OK，咁呢一條邊嘅邊長咧，其實就係由呢一條10cm 嘅邊長減去呢條，再減去呢條，咁你就可以揾到呢一條嘅長度。OK，咁呢一個咧係一啲基本減數嚟嘅，所以你有辦法揾得到呢條邊係幾長。咁呢條邊係幾長啊？就係10減3減3，咁同我就係4啦，係咪？好啦，咁另外啦，咁呢個都搞掂喎。咁另外呢條邊有幾長咧？咁啊同一個道理嚟嘅啫。
呢條邊全長8cm，咁由於呢3條邊加埋剛剛好咧，就係呢條邊嘅長度。咁我哋就將8cm 減去呢個2cm，再減去呢個2cm，其實就會等於翻呢一條邊。OK， 咁呢個咧就係8減2減2。好啦，嗱，所有嘅邊長都齊晒嘅話咧，咁方法一咧基本上就完成噶啦，因為你就係需要加晒去就可以知道答案嘅啦。咁呢個係4啦，呢個咧就係4啦，都係。咁咧加數都有啲技巧嘅喎，咁我哋試下加容易啲加咯。嗱，8加2咧就係10，咁呢個就已經係20咯。OK，咁6加4又係10，即係30啦。咁剩翻落嚟咧就係得翻4同2，所以答案就係36個 cm。OK，咁呢個咧就係佢嘅周界啦。好，第一個方法咧就係逐條邊加，亦都係最基本嘅啦。總之多邊形周界唔使驚，揾到啲邊長加晒去就收工啦。OK，好啦，但係個問題係咪全部圖形都可以揾到晒邊長咧？咁我哋一間睇下，咁我睇埋方法2先。OK，咁其實咧有個快啲嘅方法。OK，咁頭先咧我哋都知道咧，其實呢條邊加呢條邊加呢條邊，其實係同下邊一樣噶嘛。咁既然係咁，咁我咪不如計10cm 乘2咪得咯，係咪？即係等於我將呢條邊推上嚟，再將呢條邊推上嚟，其實都係計緊同一條邊嘅，都係計緊10cm 嘅，係咪？好啦，咁我哋又睇下另外嘅一條邊啦。假設又點咧？我哋知道呢條邊加呢條邊再加呢條邊，其實係等於8cm 噶嘛。咁如果我將呢條邊推過嚟，再將呢個2cm 推埋過嚟，喂，咁我呢條咪又係8cm咯？其實你而家計緊嘅咧，就啱啱好係一個長方形嘅周界嚟嘅啫。咁所以如果我哋醒目啲嘅話咧，我哋就知啦。哦，原來呢一類型嘅題目咧，係可以用翻一個長方形嘅方法咧，就可以計到答案噶啦，就係10加8乘以2。OK，或者你唔用公式咧，都好簡單，係10加10加4條邊加晒去，就係答案嚟噶。咁好啦，咁所以咧，其實原來咧，我哋可以咧寫翻一個長方形嘅面積公式，周界公式。咁我哋咧就已經知道答案嘅。OK，呢個啱啱好就係一個長方形。咁長加闊乘以2，答案亦都係等於36cm。咁同頭先嗰個答案咧係一模一樣嘅。所以我哋用兩個方法，你都可以揾到答案。咁所以同學仔咧就要留意啦。當我哋考試嘅時候咧，究竟你想用邊一個方法？OK，呢一個方法嘅話，如果你一睇就睇到佢係一個長方形，你就可以即刻就計到個答案。而剛才方法一咧，你就需要咧去逐條邊揾晒啲邊，仲要做一個好多數嘅加法，其實都冇所謂嘅。最緊要就係同學仔能夠用最快嘅方法咧揾到呢個答案。好，跟住我哋睇多個例子啊。呢一個例子咧就冇咁明顯啦。嗱，佢咧都係一個多邊形嘅圖形嚟嘅。咁你見到啦，其實佢又唔似正方形，又唔似長方形啦，係咪？咁你見到可能係有兩個正方形重疊埋一齊啦。OK，咁我哋就要望下究竟呢一個圖形係乜嘢嚟嘅。咁我哋咧頭先講咗方法一同埋方法2啦，咁我哋試下咧用晒兩個方法睇下點揾啊。我哋先諗方法一先。方法一咧就係將佢啲邊長加晒。OK，好啦，咁點加咧？望下咯，4加2加3加5。OK，嗱，4條邊加晒啦。咁但係仲有幾條邊未加喎？仲有呢4條邊未加。好啦，咁我知唔知呢條邊幾長？我知呢一橛係3，但係我唔知呢橛係幾多。哦，我知係咪2啊？OK，嗱，你唔好望落去似咧，就當係。OK，佢裏邊呢條題目咧冇任何資料咧，佢話到俾我聽呢一條係幾多。咁所以咧，我就唔能夠清楚知道呢一條係幾多嘅。咁呢個我哋問號嚟。OK，咁另外啦，咁打橫呢條有幾多咧？又係冇任何資料嘅。咁呢一條咧，我哋都係唔知。咁呢一條我哋都係唔知。咁結果我哋能唔能夠用方法一去揾咧？
係唔能夠嘅。OK，但係好彩我哋咧係識方法二嘅。好啦，咁方法二點計咧？咁我哋用翻頭先嘅例子啦，就係我哋知道咧，其實呢邊牆咧有機會可以變得翻做長方形，甚至乎就算你唔變都好咧，你都能夠知道究竟係幾長。OK，好啦，咁如果我將呢條紅色呢條邊搬上嚟，將呢條邊搬過去，OK，將呢條紅色嘅邊搬落嚟，再將呢條3cm 嘅搬過嚟。OK，咁你就會發覺咧，呢度咧係有一個大嘅長方形。哦，唔係長方形添啊，佢淨係正方形嚟。OK，好啦，咁我唔理佢長方形正方形啦，其實都係咁嚟嘅啫。OK，好啦，咁你就會知道咧，呢一條係幾長？呢條咧就係5+2，而打戙呢條咧就係4+3，係咪？而由於係一個長方形嘅關係咧，咁我就知道咧，呢4條邊咧都係7cm。OK，咁所以咧，我哋可以用咩方法做咧？就係用翻頭先我哋嘅方法，7+7乘2，長加闊乘2都係7+7。OK，一個5+2，一個4+3，或者7乘以4都得。OK，咁所以答案咧就係28cm 嚟。嗱，喺呢一條裏邊嚟講咧，我哋只能夠用到方法二，而用唔到方法一嘅。OK，咁啊，基於兩個原因。咁當資料唔足夠嘅時候咧，其實方法二咧係可以幫你解決到問題。第二就係方法二咧係可以快啲去揾到答案，咁就唔使咧用一條好長嘅加數嚟去加啦。OK，咁但係當然啦，如果你足夠資料嘅話，你用唔到方法一嘅話，其實都冇所謂，可能你啲加數好快，咁都冇所謂嘅。OK，咁啊最緊要咧有得揀。OK，方法一同方法二咧你可以揀，咁但係喺一個資料不足嘅情況底下咧，方法二咧就係你嘅選擇。OK，咁所以咧當我哋計呢個周界嘅時候咧，我哋就要識得將啲線咧去睇下究竟可唔可以拼湊到一個長方形啦，或者將啲線咧睇下可唔可以拼湊翻一條我哋知道長度嘅直線。OK，譬如呢兩條咁樣咧，係等於下邊呢條噶嘛，所以5+2係等於紅色加呢條黑色嘅。咁我哋唔需要知道紅色幾長，亦都唔需要知道黑色幾長，我知道佢加埋幾長就得，因為我淨係需要知道佢嘅周界嘅啫。OK，咁呢一個咧就係今日要講嘅嘢啦。好，咁啊唔知同學仔聽唔聽得明或者了唔了解啦？好啦，咁如果你有任何問題嘅話咧，亦都可以喺呢條短篇嘅留言嗰度咧去發問嘅，提出發問啦。咁另外咧，今日咧啱啱講完嘅呢一個部分咧，亦都有條挑戰嚟俾大家做下。OK。咁我望一望呢條挑戰題，咁呢條挑戰題咧都係啦，有一啲嘅長度啦，咁但係都係凹凹凸凸啦，OK，咁佢就係問你周長，嗱周長即係周界啊，OK，咁啊睇下同學仔咧可唔可以揾到呢一個圖形嘅周界出嚟啦？OK，喺呢一條表片咧係有答案嘅，咁你可以慢慢揾下個答案喺邊度啦，OK，咁我呢度就唔講啦。咁另外咧就係如果你解答咗之後咧，亦都可以將你嘅答案咧寫喺留言區啦，然之後咧我就會去睇下究竟你答得啱唔啱嘅。好，咁我今日要講嘅嘢咧就嚟到啦，咁希望今日呢條片咧可以幫到大家啦。咁如果大家覺得我哋呢條片係幫到大家嘅話咧，亦都可以 follow 我哋嘅 IG、Facebook，甚至乎咧可以直接 WhatsApp 去了解我哋嘅課程嘅。OK，咁啊希望呢條片可以幫到咁多位同學仔啊，咁我哋有機會下次再見，拜拜。